嗱，今日講下咧運氣點樣俾人偷走啊！咁呢個好重要喎，好多人都以為成功咧就要學好多學識啊、知識啊等等，但係你會發覺好多咧學識好多啊，讀到博士、碩士但係又唔係點揾到錢嘅喎，因為好簡單啦，你學識你嘅財力唔代表你有運氣啊嘛，所以人最緊要有運。有運咧，你就逢凶都化吉嘅咁點？但係其實咧，每個人都有運嘅。問題就係成日俾人偷有咗。咁大家咧，若果有跟開我台咧，記唔記得我有講過咧？有位師兄咧就喺呢個港大係讀呢個佛系嘅，佢係好注重能量嘅。OK，佢有啲人喺度鬧交嗰啲咧，佢都唔會坐埋去嘅，行埋去都唔會嘅。佢好小心觀察周圍咧嘅能量咁即係佢咧特登咧就去呢個印度嘅有啲聖山嗰度咧就去行晒成條路，因為喺嗰度咧點解啲人咧係得道或者係有咁強嘅能量咧因為咧佢哋係好正面嘅，好多好強嘅能量喺度咧，你走埋去咧就有運噶啦。好啦，咁另外點樣去冇運咧就好簡單啦，你咧就去成日怨自己覺得香港唔掂覺得自己唔掂周圍啲人唔掂其實我真係想叫大家落去咧一啲旺嘅地方去行，唔好去啲冇人行嘅地方即係去啲殘殘舊舊冇人去嗰啲地方，咁咪梗係盡量避開啦。去啲新嘅商場，去啲靚嘅地點，去啲旺嘅場，咁你一定有運嘅。咁點解你運氣俾人偷咗咧？梗係啦，你日日就自己話香港唔掂唔得，哎呀好慘咁你梗係衰啦。嗰啲咧你就唔好聽唔好睇，好似咧有好多即係移民咗嗰啲人咧，好慘噶。點解？佢日又怨夜又怨，又話英國唔好，又話呢樣唔好去到加拿大又話揾唔到工，英國又話啲稅重，啲水咧係香港嘅10倍咁貴，咁你每樣嘢都怨咧，你就實衰。所以咧，你就算移咗民，就算你遇到咁鬼惡劣嘅情況，你應該咧全部都當係一律當好嘢即係你要正面去思維，因為你好簡單喎，你每日暗示自己衰一次你覺得香港就係陸沉唔會有工作你就去睇下佢出邊咧有幾多 job post 係大把工你揾係嘛？即係你成日都負面嘅話咧，你做唔到任何嘢嘅，綁手綁腳，你做每樣嘢都會驚，乜嘢都做唔成，咁你咪運氣差咯。所以咧，多啲關注我呢個頻道，我呢個頻道咧好正面嘅即係講一啲大家開心嘅嘢注意一啲好嘅事。所以我成日都講覺得世界末日或者樓價跌幾多冇意思嘅，人哋跌錢係唔關你事 ，OK？ 人哋有幾十億去跌，你晚晚都未跌到去窮，關注自己點樣可以賺幾廿億好過啦。